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聽文哥說書啊，我係文哥啊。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講一個簡單又快嘅故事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好啦，有一次呢，就我同朋友仔啊，就搭咗一架的士呢，就到咗郊區一個唔係太熟悉嘅地方啊。嗱，一路上呢，我哋呢都同司機呢有講有笑啊，但係唔知咩原因啊，我哋一路上呢，連續都遇到5、6個嘅紅燈位啊！嗱，眼裏邊呢就睇到啊，哇！明明到咗一個路口啦，點知呢突然間呢眼燈啊轉咗紅燈喎。咁我朋友啊就即刻咧同我講啊，哇！真係唔好彩啦！點解條路呢行極啊都遇到一個紅燈嘅路口嘅？哇！次次都係爭一啲添。咁啊，司機咧就打趣啊，轉頭同我哋笑咗一下，同埋好自信咁同我哋講咗一句啦。其實朋友仔，我哋都唔係太唔好彩啫。嗱，呢啲可能呢，就係上帝呢係好公平嘅嘢嚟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呢，綠燈之後啊，其實我哋呢係第一個開車嗰架車嚟嘅。好啦，我覺得呢個故事呢都幾得意啊，就好似呢我哋嘅人生旅途咁啊。嗱，可以呢見到紅燈，但係呢亦都可以見到綠燈嘅。紅燈嗰陣時呢，就令我哋呢停下來思考下，同埋欣賞下身邊嘅環境啊。人生旅途呢，就唔係呢一味咁樣向前衝嘅。紅燈嗰陣時啊，就可以呢停下來欣賞下。綠燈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咧繼續咁樣前進，咁樣呢，人生旅途啊，先會咧更加舒服，更加面對未來嘅。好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日嘅故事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